嗱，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啦。點解霹靂州呢個地方嘅石地亞灣咧？你睇到嘛？嗰兩個大笨象係有關嘅。點解有關咧？就要講翻500年前啦。嚟，安沙烏蘇納瑪石地亞灣，即係講嗰個呢個石地亞灣名係點解會咁嚟咧？係同呢個故事關於呢兩個大笨象係有關嘅，喺條河嗰度嘅。OK， 佢哋咧就呢個兩個大笨象喺呢個sungai Dingding Dua ekor gajah兩個大笨象。佢哋想過呢個河，其中之一個河就跣 Q，就插咗落個泥嗰度。OK， 呢個係2026年嘅解釋版啊嚇。咁另外一條咧就想救佢嘅兄弟，咁樣咧就失敗。咁樣嗰個水無啦啦嚟水，水嚟，水嚟。咁樣嗰個大笨象咧就唔捨得離開嘅兄弟，有義氣嘛。咁樣到最尾咧就兩條大笨象都瓜老襯喺個河度，跟住後咧就呢個嘢咧就一個故事喺呢個河嗰度就瓜咗兩條大笨象啦。跟住咧嗰度嘅居民就叫呢個河係叫Sungai Gajah Mati，即係講死大笨象河。OK， 呢個之前嘅名，亦都係咧叫佢哋，亦都係一個村叫做Gajah Mati，Kampung Gajah Mati，即係講死大笨象村。OK， 跟住後咧緊張啦，緊張時機到啦。OK， 1986年咧嗰個村咧就有瘟疫，就害到好多鹹咗，之後 cap 咗。OK， 咁有啲居民咧就覺得呢個風水名唔掂喎，Mati喎，乜都收翻Mati喎，所以變咗咧係揾咗呢個村長Haji Muhammad Ali，OK， 寫嘅飛鴿傳書去呢個霹靂州嘅 Resident Sir Hook Law Hook OK Law， 希望佢改咗呢個Gajah Mati嚟代替係好兄弟 Setia Kawan， 兩個共患難共生共死嘛，就叫 Setia Kawan咯。咁樣由呢個時間啦，就居民就開始一直咁樣揞下，講下，就變咗叫做 Sungai Setia Kawan。就變咗Kampung Setia Kawan，其實咧係Setia Kawan，Setia 呢度 Setia Kawan， 所以咧你知有時食緊瓜子講嘢係咪就Setia Wan，就變咗Setia Wan，所以個名咧就變咗Setia Wan啦。嗱，呢個唔係吹水啊，呢個係真人真事啊，所以你可以估個失有冇講大話啊？所以你記得原本係Setia Kawan，所以咧因為食瓜子Setia Wan 啊，即係講你知啊嗰啲巴車啊、你撩啊嗰啲講嘢啲啊，嗰啲暗啲啊Setia Wan 啊、你撩啊、巴車啊嗰啲口音啊，所以你記得呢個Setia Wan咧就係故事就係咁嚟啦。Okay? Please follow my Facebook page, Jim Jim.